哇！而家開春喎，都幾凍啊出邊。咦？呢兩條嘢仲着短褲，而家都係0度咗喎，係咪有太陽嘅？啊！睇到那家伙，睇多唔多人？都幾多人？而家都幾多人都就呢度行下。咦？嗰度馬蹄形瀑布，費事行嗰邊啦，行咁遠，費事啲水打到成身都濕晒。睇下對面美國嗰個瀑布，咦？嗰度河入邊白色嘅，仲有結冰，唔係話？咦？睇下靚仔，嗱嗰個彩虹橋啦。你喺美國嗰邊呢，就睇瀑布睇唔到啦，咁加拿大呢邊呢，就對住河岸就睇到瀑布。哇！呢仲結緊冰，啲水係從冰下流。喂，呢度有幾個人從眼前飛過去嘅，喺邊度？喺河中結緊冰，哇！啲靚仔就已經草地度打波，着細短衫褲，好似夏天咁喎。哇！呢啲高空滑索從呢度滑落去㗎，喺度睇住瀑布，呢個山住嘢喎，驚唔驚？而家冬天得呢個活動開幕咗喎，下邊啲咩船都未開，仲結緊冰。哦，咦？呢度有條嘢喺度撒啲龍蟲，搞咩啊？有嗰啲係咪氣球啲字嚟咁樣借晒嘅？咦？啲鬼婆咁啊揈下揈下，做乜鬼啊？仲兩條嘢幫我影相，係咪過生日啫？咦？咁多阿叉哥喺度啊！呢啲遊客，讓佢影相啊！睇下對面呢啲索道，呢個冇叉哥。哇！好天啊！呢啲電單車黨啊，走晒出嚟啦，喺度示威啊！喺度全部蝦女嚟喎。呢度又係邊界河邊嗰度，從呢度行去美國，從呢度過關，行過去睇下先，睇過唔過到先。呢個就免稅商店，啲人啊就喺呢度買咗嗰啲免稅貨，就跟住揸車過美國，隨便入啦。但係你要過咗美國，你先可以買嘅。返加拿大你就喺對面買嘅啫，唔可以嘅。過去睇先，過唔過到先？從呢截住個，只係出入美國從呢邊行過去，就經過個橋。呢個護照冇帶護照，都唔好行啦，過唔到啊！行返轉頭啦。有啲人從嗰邊行過嚟嘅。從呢邊過邊就冇車喎，今日。下晝過美國從呢度過。哇！呢啲免稅商店全部都係賣酒嘅，啲加拿大酒。哇！呢隻加拿大名牌咯。全部都係呢度啊！合牌。冇乜人，哇！就酒賣冇咩賣嘅，啲啤酒都
冇美國貨啊呢度。依降價30%都唔真嘅。嗱，呢個澳大利亞州喺屋企啊？唔識啊。我而家翻公司。要買煙啊！妖，嗰啲煙都唔知咩牌子嚟嘅，都唔識。